講嘢啦！我哋講都要點做先得㗎？其實呢個字係普通嘅字，我嗰個係瘋狂。首先我會教大家呢度自由。跟住我哋做瘋狂嘅真就咁樣嘅咯。最普通嘅字。我想第一句瘋狂嘅唔得，錯咗你專專下喺度有隻手咁樣㗎，但係咁樣㗎。咁知咁。